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immy 哥。我哋今日嚟同水貓一打一嘅 Rivals 即係競爭者。佢係一個著名嘅YouTuber 啦，都好勁嘅。我今日嚟同佢單挑。首先今日呢個係上集，下集呢就係會等你哋破咗 like 呢，就破咗20個 like 我就會即刻出㗎。好啦，我哋首先嚟第一個嘅對戰先，1打1，就係呢係 DL， 即係普通武器組合。好，我哋首先今次就用呢個普通武器組合。我今次覺得我應該會輸俾水貓，因為水貓佢最強就係呢個組合咯。希望我今次可以贏到水貓咯。同埋水貓都係超級拍咧競爭者嘅，佢係一個超級好勁嘅高手。我覺得我今鋪應該有機會咧會輸嘅，因為咧我覺得好勁，我已經輸咗俾佢1場。我首先我自己No my god！ 黐線啊，佢勁到超爆啊！我覺得我今鋪應該金鋪死硬，我冇贏過，根本就係。No！Oh my god！ 太勁啦！如果大家你想再睇我同佢單挑嘅話，就記住 like 我頻道，訂我頻道。我個人認為 Water Cat 呢水貓係一個超強選貨。我之前試過打贏個全港第1嘅，No 仲爭少少啊，可以打贏佢。我感覺要5-0啦，唔通係5-0，我就會輸俾佢1分嘅啦。希望唔會係5-0啦，希望啦。加油！No！ 仲乜啊？5-0啊，完全俾佢壓制啊！佢太勁啦，實在。我接下落嚟咧，我哋就開始咧第2個環節嘅單挑啦，就係咧今次就係玩3連發組合。我覺得今次我之前打贏過佢1次，用3連發，希望我今次可以再嚟啦。但係我覺得佢步槍啲全部都勁過我，我覺得 Sniper 有機會贏佢咯。好啦，就即刻開。Oh my god！Oh my god！ 做咩啊？我掣。No！完全壓制，被他人壓制。Water Cat YT 真係太勁啦！感覺我會輸你嘅。No! Oh my goodness! 我真係好佩服啊！我好佩服你啊，咁勁！
喺公圖遇到佢，如果喺公圖遇到佢咧，我覺得我會輸，因為咧佢太勁啦，我發覺怪佢。Oh my god！ 我太勁啦，應該唔俾人。Oh my god！ 哇！佢飛碟條戰勝我真係太勁啦！非常幾勁。今集就嚟到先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嘅片啦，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啦，拜拜。